係咯，可能會估唔到原來自己係雞肋嘅，但係對方會好中意喎。我記得我上年俾呢個雞肋禮物。我都記得，我都記得有一年Hello，明社讀者，我係 Jace，我係 Sabrina，我係 Gigi。我哋而家喺 Longchamp 溜冰場。我哋嘅聖誕活動應該係包括交換禮物，係交換禮物。我哋好中意一個環節係交換雞肋啊，即係係啊，真係每一年我哋都會玩嘅。咁呢個交換雞肋嘅環節咧，就大家會攞啲屋企食之無味棄之可惜嘅嘢一齊交換啦。咁所以係好有創意㗎，大家。同埋係唔會浪費咯，可能會估唔到原來自己係雞肋嘅，但係對方會好中意喎。我記得我上年俾呢個雞肋禮物。我都記得，我都記得有一年你嘅雞肋禮物咯。係，唔好話俾人知，唔好話俾人知。係。我講先啦，我覺得咧，如果想為咗俾到異性有一個感覺，覺得你做咗好多嘅功課，好有心機咧，就可以帶佢嚟好似今日呢個咁有儀式感嘅場地啦。咁對方就會覺得，哇，佢真係為我諗咗好多嘢，同埋好好玩，好有記憶點啊咁樣。我覺得溜冰場係幾好嘅，即係可以拖住手咁樣，即係有隻。知知咧，我覺得可以有一個私人溜冰場咯，咁樣哇，仲難播住啲 jazz 嘅 music 啊，係啊，跟住着住 Longchamp 嘅衫，哇，喺個私人溜冰場度溜冰，好我覺得。我希望對方會送呢個 beanie bag 俾我，因為有種好溫暖、好可愛嘅感覺。我都諗住送俾你喎，咁都可以，我都接受。我哋買咗俾你啦。多謝莎莎同芝芝。我想要呢件褸啊，真係，因為我好想去啲好凍嘅地方旅行，咁但係又想要一件又靚又保暖嘅褸。咁呢一件咧就係佢仲要有個 hoodie 呢一個帽咧係勁 Q，咁所以我係好想要呢件褸。OK，我已經着暖咗，等陣俾你啊。我會想異性朋友係幫我 plan 一個 Christmas 點樣過咯，即係好有心機嘅咁。